喂，歡迎翻嚟龜波氣功啊！喂，肥羊呢個 Odyssey 就嚟出咯喎！呢個係世界矚目嘅電影咧，簡直可以話係因為 Christopher Nolan 嘅新戲啊嘛。係啊，我想講全球都講緊呢套嘢，當然就原因又唔係特別太好啦，因為好多 casting 嘅問 mixed 題 reviews 喎，暫時應該係嘅，不過只能夠相信啊導演啦，我哋錯無謂諗太多，都係睇㗎啦，咪先。是我嘅名言係咩啊，阿朗你拍得我就睇咯。 ？Exactly，套戲未出之前咧，我哋唔知觀眾知唔知啊？其實佢係一個故事嘅下集嚟㗎。佢係講 Troy 個戰爭嘅下集嚟㗎，係啦主要係。就係3000年前度啦，希臘有條謀十啦，就寫咗兩本書啦。第一本書咧就叫 Iliad 啊，好似係就係講 Troy 嘅。呢個我反而唔係好清楚。係啦，咁第二本書就叫 Odyssey 啦。啊，咁就係嚟緊呢套戲出嘅嗰個故事啦，即係 based on 嗰個故事啦。咁第一集 Troy 咧，我估呢個故事係出名啲嘅。係嘅，因為木馬屠城真係出名啊嘛。係，即係個故事好寫啲啦。係啦，你靠個木馬呢樣嘢都夠威啦，其實。係啊係啊。咁我知道咧 ，Christopher Nolan 新嗰套咧，其實都有講到木馬屠城嗰啲嘢嘅，少少嘅。咁不如我哋今日就講一講 Troy 2004嗰個版本啦，順便講講嗰個第一集嘅故事俾大家聽。咁大家可以一嚟就睇第二集啦。係啦，因為嗰套2004年嗰度直情就係木馬屠城啦。係嗰套嗰陣時應該都好出名㗎，我諗。都好大卡士，好勁嘅嗰套。佢哋個卡士你而家望翻都覺得犀利啦。好過而家啲卡士添。係啦。咁不如我而家大概講一講嗰集嘅故事係咩啦？咁咧就講翻啦，就喺希臘咧，呢個希臘國王咧就係一個暴君嚟嘅。咁咧佢就周圍吞併身邊嘅國家啦，咁就已經成為一個大國啦。咁就爭呢一個塞特城咧，即係 Troy 啦，咁就都對呢個地方虎視眈眈嘅。咁啊佢又可以攞埋愛琴海一帶嘅海域啦，同埋通去東方嘅 market 嘅一個大門咁啦，你當。OK。所以佢好想攞Troy，但係佢一路都未有機會啦，因為 Troy 嗰個城牆都好堅固嘅，同埋軍隊正都幾犀都好利勁啦。其實塞特城。咁啊，咁啱呢個時候咧，塞特城嘅兩個王子咧就去咗斯巴達個國王嗰度做交流啦。咁啊，立咗人個老婆啊嘛。係啦，做交流點知變咗交配啦。係啦，即係兩個王子啊，小王子阿 Paris 咧就嗰啲花花公子嚟啦。一嚟見到人哋阿斯巴達係皇后，哇咁靚，就係 Helen， 即係令人傾國傾城嗰種靚嘅 Helen。我好期待佢新嗰套會點樣傾國傾城嘅美麗啦。不過而家 show 個樣出嚟先，就係呢個樣啦。係啦，哇索到屈啫，哇猛啊索到。靚唔靚咧就大家自己評論啦嚇，見仁見智。但係評論得嚟睇住俾人鬧種族歧視，不過繼續啦。冇錯，睇都靚嘅，所以你話都靚嘅。咁啊上個年代04年個版本真係好靚嘅。哦，嗰個真係。咁啊 Orlando Bloom 真係 Paris 見到佢就哇一見鍾情啦，就即刻派翻頂綠帽俾斯巴達個國王先啦。咁咧中意到咧就偷偷地將佢運翻去 Troy 啦，走嘅時候。咁啊 Hector 發現咗呢件事就話：哇！你個仆街仔，我哋去交流，你去溝人個老婆。即係大哥啊。係啊，大哥即係就嬲到爆啦！佢就話：即係你派一頂史上最高代價嘅綠帽啦，我可以話係。都可以係。你溝人個老婆就即係人哋攞正牌嚟打你哋啦，即係 Troy 同埋希臘咁多年嚟嗰個和平嘅協議，準備俾你瓦解啦，咁樣搞法。咁啊冇辦法啦，都洗濕咗個頭啦，都要送個都要送條女翻去塞特城嗰度啦。咁佢哋就準備大戰啦。咁另一邊咧，希臘斯巴達個國王就即刻揾希臘係啦，揾阿哥希臘國王就同佢講：喂，佢溝我條女啦！咁啊希臘國王好開心，喂，借啲嘢開波。既然佢搞你條女，我哋就去揼佢。跟住咧就叫埋阿 Achilles 就係呢套戲個主角啦，其中主角。咁啊 Achilles 其實係一個自由嘅靈魂嚟嘅，我會話佢又唔可以話好，又唔可以話壞啦。係啦，好就好中意殺人咯，係啦，佢又好中意 glory 咯。佢唔係好中意嗰個即係。佢上司啊，即係個將軍都好暴君嗰啲嘛。佢唔中意希臘國王啊。佢唔中意殺得咁犀利噶嘛。佢自己其實佢都覺得，不過 anyway 咧。佢又為咗啲軍人，因為佢一個人殺咧就可以拯救翻好多嘅軍隊嘅，咁佢就都幫佢打啦。咁佢同埋佢都係希臘人嚟噶嘛。咁啊去到打呢個嘅塞特城啦。點知打塞特城嘅時候咧，其實一啲都唔容易攻陷啦。係啦，因為都真係犀利，我記得。咁啊都死咗好多人，都打唔入。波比特又中意埋 Hector 個表妹咁啦，咁啊佢墮入咗愛河淫啊，我想繼續打啦。咁啊令到希臘失咗個軍心啦，就打到一盤散沙咁樣。係啦。咁啊塞特城咧就做咗個錯誤嘅決定啦。國王就話：喂，佢哋都一盤散沙啦，趁佢臨翻屋企，即係整埋送佢一程啦咁樣。咁咧就係半夜喺個海岸嗰度咧就直抽取你哋啦。點知呢個時候嘅 Hector 咧就唔小心殺錯咗Achilles 個細個 cousin 不比特個表弟殺錯咗個表弟，表弟啲動作同佢好似嘅，點知梗係唔夠Achilles 咁勁嘅，係啦。咁啊 Hector 一嘢就懟冧咗佢啦。呢個時候咧佢知瀨嘢啦，發火啦，佢即刻送走老婆，送走仔女啦。因為 Achilles 就準備發火，咁
咁就嚟到呢個成套戲嘅嗰個熱潮個高峰嘅位啦，就係 Hector 大戰 Achilles， 即係呢個塞特城嘅王子大戰呢個希臘嘅戰神。佢喺城牆下面彈啊，落嚟啊 Hector 到 PK 啦。咁啊 Hector 其實應該都係頂級嘅高手嚟㗎。係嘅。點知啊對着呢個真係天下無敵嘅 Achilles 啦，咁啊打咗一陣咧，就已經大概分到高下啦。好快，我記得我今朝重睇咗嗰幕，係嘛？都打咗一陣。我哋啲劍啊勁流暢喎，打到即係完全係技高一籌嘅，可以話 Achilles 兩嘢已經對咗佢幾刀啊，一嘢就捅死咗阿 Hector 啦，咁啊好 sad 嘅，即係 Hector 可以話係成套戲嘅唯一嘅真正英雄。係啦，其實佢都係望細佬屎忽鬼啫，搞緊佢即係為咗國家咯，去拯救佢哋咯。咁啊一嘢就懟冧咗阿 Hector 大哥啦，係啦。咁啊其實 Hector 係成個國家嗰個中心嚟㗎嘛。咁啊冇埋佢之後咧，就真係佢哋又變一盤散沙啦。即係 Hector 個老豆咧，即係阿塞特城嘅國王咧就好 sad 啦，半夜就去揾阿 Achilles 同佢講話，喂，你咁樣去侮辱我個仔條屍，雖然你對冧佢去啫，佢都唔係有心殺你個表弟㗎。不如你俾佢我去係啦 proper burial 啦，我好好去幫佢做個葬禮。咁啊 Achilles 其實都唔係壞嘅，佢心諗好啦，我哋12日唔打交啦，我哋中間休戰啦，咁 truce 啦咁樣，咁中間休戰咗12日咧，其實希臘嗰邊都諗，其實都攻唔入佢城牆嘅，就算冇咗阿 Paris 都，唔係冇咗阿 Hector 都，跟住呢個時候，我哋第二集嘅主角就出現 Odysseus， Sean Bean 啊 ，Sean Bean， 其實之前都出現咗嘅，不過佢呢個時候就諗咗條死橋出嚟啦，就話喂，不如起個木馬啦，唔知邊度諗條咁嘅橋出嚟，係啦，起嚿嘢入去咁樣。咁12日之後咧，嗰班嘅塞特城嘅人咧就走嚟我邊，喂，點解人影都冇嘅？船又冇晒。班死屍喺個地下度咧，佢哋就話：喂，原來有瘟疫發生咗，佢哋已經係激嬲咗眾神啦，搞到佢哋咧去咒罵佢哋啦，就令到佢哋全部有瘟疫有 plague 啦。咁啊，可能佢哋咧就驚神一陣咧，就起咗一個木馬出嚟去供奉神啊，或者係送俾塞特城嘅人啦。咁佢哋又唔知道嘅情況下啦，幾個祭司都唔好再激嬲神啦，我哋運翻啲木馬翻去我哋城入邊啦，應該係神想我哋贏咧呢場戰事。Paris 想先，喂，你唔好拎佢翻去啦，唔放好嘢咧個木馬。係啦，班老人家就梗係唔信啦，拎佢翻去。啲老人家就萌塞啦，真係好萌塞啊！真係萌塞嗰啲嘢，我都唔明，唔夠 efficient 咧，我哋諗嘅。anyway，阿皇帝又蠢喎，因為皇帝話覺得我哋唔可以再 spill 咁多 blood 啦，我哋要送佢翻去。咁啊拎嗰隻木馬翻去之後咧，半夜就嚟到個故事叫做經典嗰個位啦，就係。走咗啲Odysseus同埋成班軍隊就出嚟，對咗山門，係啦，就開咗個門口，俾班軍隊衝入嚟，就屠城殺晒所有塞特城嘅人，基本上係奸淫擄掠乜都齊晒啦。咁啊，我細個睇嗰時候，我覺得好慘嘅，好 sad 嘅其實，基本上全男人就俾人殺，女人俾人奸，小朋友俾人抌落街。咁咧，Achilles 呢個時候就衝翻去塞特城，想救翻阿 Hector 個表妹啦，佢個愛人。咁佢救佢嘅途中咧，竟然俾阿 Paris 咧嚟報仇，報翻阿哥嗰個仇。一箭就射落去嗰個 Achilles angle 嗰度。係啦，就呢個係最經典嗰一幕啦。Achilles 就係佢嘅弱點，就係個腳眼。雖然套戲入邊又唔係咁講嘅。都冇乜嘅，因為喺希臘神話入邊咧，阿 Achilles 細個係浸咗啲藥水，佢阿媽揾隻手捉住佢，捉住佢腳浸咗藥水，所以佢腳眼係冇浸到藥水，就佢冇嗰個刀槍不入嘅隻腳。咁啊呢度唔同啦，咁啊懟冧咗阿 Achilles，跟住咧個故事就完結啦，即係基本上兩敗俱傷咯，我可以話。其實係嘅，嘅主角全部死晒。咁啊希臘皇帝都 Paris 都冇瓜到嘅，走咗路。Paris 都冇瓜到，皇帝瓜晒咁樣。係啦，皇帝咁塞特城都冇咗啦，冇咗啦。咁啊，咁個細佬帶住啲少少屋企人走咗路咁樣。係啦，希臘皇帝都俾阿 Hector 個表妹懟冧埋。係啊，我記得係希臘皇帝。基本上就冇人贏。咁啊，Odysseus就冇瓜到啦。係啦。咁就去第二集啦。第二集點咧？肥羊你又熟啲啦。第二集因為我本身點解對個故事有認識，我係睇過一套90幾年嘅劇歷史嘅，突然之間係97年有個 mini series 咁樣嘅。咁佢其實都係3集，但係嗰幕呢3集嘢咧，佢一開始如果我冇記錯，可能第一集或者可能頭半個鐘9個字，佢有講少少木馬屠城記嘅嘢嘅。咁當然啦，佢就冇好深入去研究 Achilles 呢個角色啊，好似有出現到嘅，如果我冇記錯。但係其實都係啲二打佬角色出兩嘢俾人懟冧咗咁樣啦，因為木馬屠城即刻死咗噶啦嘛。咁其實成個故事就係咁樣開始，其實主要係講佢贏嗰場戰爭之後好威啦，就講佢想翻屋企揾老婆嘅啫。其實成個學你話齋寫咗2本書，第一本書就係講佢哋點樣去攞咗呢個城市啦，屠城。第二本書就講阿 Odysseus 啦。點樣可以展開漫長嘅路程去回家揾佢嘅老婆嘅啫？其實 suppose 佢
個路程唔係咁遠嘅啫嘛，翻屋企。係啦，但係因為佢激嬲咗啲神。係嗱，第二集呢個位咧，其實相比《Troy》2004年呢套戲咧，係神鬼好多嘢嘅，即係你會見晒啲獨眼巨人啊、咩海龍啊，見到嗰啲咩阿菲娜，總之你見到好多神啊、宙斯、普世頓係全部出晒嚟嘅呢啲希臘嘅神。但係咁《Troy》其實至少2004年嗰套啦，其實同神冇乜關係，唔係太多嘅，你活動咗個神喺度咁樣噶嘛。係。所以我我哋試呢個故事咧，即係我 expect 咧，咁因為我知道晒會發生咩事啦。其實我唔知大家想唔想我劇透咁多，唔好講太多啦，大概啦。總之大概就係佢嘥咗10幾好多年嘅時間，又打唔同嘅怪獸，神又唔俾佢翻屋企，即係有啲神咧又唔俾佢翻，佢吹到佢好遠。但同樣地，亦有神去幫佢，即係例如Santana 就會幫佢送佢翻屋企，係啦，Athena 就會送佢翻屋企咁樣嘅。哦。咁去到最後，佢就翻去我唔講太多啦。咁佢翻咗屋企咁樣咧，佢會唔會成功翻屋企咧？到底翻屋企發生咩事咧？如果講咗咯，我哋要睇套戲啦。就睇套戲啦。係啦，不過我想講，因為我睇咗 Christopher Nolan 嗰個 trailer 啦，即係我見到 Robert Pattinson 做咩角色啊，Anne Hathaway、Tom Holland，我已經完全知道晒呢啲角色會發生咩事啦。跟你上一個舊版其實差唔多嘅。我諗佢都係跟翻咁拍嘅啫，即係我已經知道會發生咩事。不過講翻啲唔好嘅嘢先，我估唔到佢揾阿 Elliot Page 去真係搞唔掂做 Brad Pitt 呢個角色。Brad Pitt 係而家都型過我啊！我喺型到型過你都難嘅，我都覺得係。咁但係喂，佢型過 Elliot Page，佢好高大隻㗎嘛，成套入邊，佢真係個戰神咯。係啊，戰神。哇！佢之前轉咗 Elliot Page，我真係佢個角色就唔會大嘅 Elliot Page，我唔相信佢個角色會特別大。如果呢個係跟翻例如1997年類似 mini series 咁樣拍法，同埋講真，因為你 Odyssey 成個故事其實 suppose 係講佢翻屋企㗎嘛，所以我 expect 頭半個鐘頭內就應該打完仗㗎啦。所以其實佢 cast 呢個都唔緊要啦，應該小角色嚟嘅。我覺得 Elliot Page 頭半個鐘內就俾人打瓜㗎啦，就出。因為我哋啱講啦 Achilles 都要死㗎嘛，始終要得死。咁我 Odysseus 先係主角啊嘛。Exactly。嗱，套戲我見到好似173，即係當接近3個鐘左右。我估頂到咪8個字，因為實我俾盡你8個字啊，半個鐘佢就應該收工就講阿 Matt Damon 點翻屋企㗎啦。係啊。咁啊 Helen 又轉咗做黑人啦，傾國傾城嘅喎，要大靚到，都靚嘅，都靚嘅。OK 我哋啲不過 Anne Hathaway 係老婆，我都會努力啲翻屋企嘅。我都係啊，真係不得了啊，真係不得了啊！我死都翻去咯，我一定好掛住老婆。係啦，我要翻屋企啊！咁你得10幾年照翻喎。我想講Troy 嗰套嗰幾個老婆好靚嘅，其實。阿 Hector 老婆都靚喎，Hector 老婆靚啦，然之後表妹又靚啦，表妹又靚 Rose Byrne 其實我冇識。係，然之後同埋Helen 梗係靚啦，跟住 Paris 係，總之3個都靚女嚟嘅。同埋我想講就係成套戲真係冇乜好人啊 ，Paris 真係廢柴嚟嘅。其實3個男人都幾靚仔，by the way。係啊，Paris 係廢柴。如果 Paris one on one 嗰下輸咗，攬住阿哥，哇！嗰下真係到爆喎。然之後個哥就話：唉，夠啦咁樣，要搞到阿哥出手。搞到出手，跟住就大戰一觸即發啦！嗰下就係啦，就係我個阿哥望住你咁嘅屎乜鬼啫！即係佢仲要自己 propose 話：我要1對1對付呢個斯巴達國王，等我哋我要爭女人啊嘛！而家即阿 Hector 仲要勁型佢講話，你冇試過打交，同埋你唔知咩愛咯，佢就鬧晒呢樣嘢。You don't know anything about fighting, you don't know anything about dying, you don't know anything about love 咁樣鬧佢。哇！唉，廢到爆！即係我覺得幾正，就係 Troy 個故事咧冇乜好人嘅，基本上除咗 Hector 之外啦。好，除咗 Hector 之外，即係大家好多恩怨情仇咯，大家都係攞住啲利益啊，或者自己有啲嘢揾啲嘢衝住嚟打咯，大家都係，所以好正嘅故事，同埋又有啲有陰謀啊，好多屎橋啊咁樣去搞掂咗。佢拍得幾好嘅，佢好 epic 噶嘛套嘢，即係好 epic 㗎，所以佢 epic 其實拍得好，真係可以話 Odyssey 嘅第一集嚟嘅。係啊，好似話 Christopher Nolan 咧，佢都有睇 Troy 攞去做 reference 嚟拍呢套嘅，即係佢都有。sort of 當佢係第2集咁拍啦，其實我覺得可以當外傳咯。其實第2集我係第2集，其實少少外傳嘅，因為一來所有角色已經消失晒，我啲 CS 佢喺 Troy 嘅角色配角咁樣，唔好覺得唔重要啦，都佢諗出嚟嘅，但係其實只係一個大嘅配角。你睇 trailer 你都見到 Matt Damon 好大 ，Let's go，然之後帶住啲軍隊衝埋喺前面啊嘛，所以我就喺度諗，點都要打少少噶啦。係，但我只不過喺度諗，你係咪要打少少先諗屠城記呢條橋？不過算啦，我等佢。我估佢可能因為 Troy 嗰個故事太出名啊，佢點都賴少少落去，咁樣再開波打。的而且確其實認真，如果佢打1粒鐘之後2粒鐘翻屋企，唔係唔得嘅。最好半個鐘啦，我覺得。係嘅，因為我明嘅，我之前嗰套 mini series 係拍係咪唔係幾多個鐘咧？因為佢嗰啲 mini series 嚟㗎，佢唔係電影嚟㗎，佢成3集咁樣㗎。但係其實都係3粒鐘啫嘛。
OK。但係我記得其實舊嗰套亦都唔係話好長，所以其實嚴格嚟講，Christopher Nolan 你跟翻呢個 style 去拍咧，可以打一個鐘。你係有可能嘅。都 OK 嘅，都 make sense 嘅。咁你個故事都連住㗎嘛。因為佢翻屋企之後，咁都有一句，我費事劇透太多。第二，我記得嘅 storyline 嚟講咧，你拖唔到2個半鐘嘅。你未必拖到2個半鐘。我覺得打極都要9個字。冇人要拍咁耐㗎嘛，其實Christopher Nolan 佢又拍3。你可以拍個半鐘都得嘅，其實。好似上一套 Oppenheimer 你都話唔使咁長啦。唔使咁長，咁鬼悶嘅中間啲位。不過唔緊要啦，我哋期待下大師嘅作品啦，係咪？咁係佢拍嘅喺度，其實我期待呢套嘢好耐，因為我好中意呢個故仔咯。我睇過97年嗰個，我好中意咧。我有時會重睇㗎，我好中意。我都好期待，因為我唔係好熟古仔，但係我中意 Christopher Nolan， 同埋我中意 Troy， 我又中意希臘神話。係啦，所以我就好期待成個。普西頓嗰啲嘛。係啊，我好期待成套戲嘅最後一幕咯。不過我唔劇透。OK， 你冇劇透啦，我都想睇。我哋下個禮拜應該會睇。我哋下個禮拜6應該要睇翻，冇計啦，因為放工之後睇3個鐘真係有啲坑。係真係揾食艱難啊嘛，係咪？艱難嘅，點解我唔可以中六合彩？點解我哋唔可以 full time 做呢個 podcast 咧？我覺得係咯。唔係咯，我哋咁多 viewers 係咪 ？Of course，咁多 fans 係咪先？咁好啦，今日唔好講咁多廢話啦，係啦，講到咁上下啦。咁希望大家補充咗嗰個故事啦，即係有個做咗功課，有個 background，知道咩事？知道故事咁我去睇第2集啦。咁睇下大家會唔會睇 IMAX 啊？係啦。Christopher Nolan 都會，我哋諗一諗啦。係，我哋再諗下。好咯，下集再講。下集再講。拜。